場研究所，我係 Aaron，我係 Alex。Alex 啊，上個禮拜咧，特朗普就離開咗北京啦。咁但係似乎個市場反應咧冇預期中咁好嘅，會跌嘅。係㗎，咁我哋呢個其實都吸取咗之前幾次嘅教訓啦，就係我哋都預計咗就話有期望嘅話，其實都有機會有失望嘅呢個可能性。咁特朗普帶住商界最 top 嘅30個精英過到嚟，咁大家市場一定係諗住，一定係有啲好大嘅商業嘅 deal 啊，一定會好多嘅關稅啊、制裁會減低啊。咁但係翻去發現，原來原本講嘅淨係波音嘅飛機500架，最後淨係得200架，一半都冇，一半都冇。咁當晚波音個股價都係跌咗嘅咁樣樣。咁啊，發現市場都係失望啦。咁之前諗住去炒呢一轉 meeting 嘅嗰啲錢，就可能又 take 翻 profit 咁樣樣。咁係呢個咁嘅情況，令到個市場先比較錯啊，亦都大家可能個氣氛唔係太好咯最近。但係美股個氣氛仍然都係好嘅。美股就一向都好噶啦，全球資金都湧緊過去咁樣樣。咁啊，其他嘅韓國啊、日本啊，其實佢哋嗰啲有硬件有 AI 上游嘅板塊都係非常之強勁，拖住個指數咁樣咯。咁唔緊要啊，雖然峰會令人失望，我覺得我哋總有啲嘢可以即係學到嘅。冇錯，咁其實雖然個峰會咁樣完咗啦，除咗話大家中美嘅關係好咗，即係呢個好似意義唔係好大。雖然話淨係話關係好咗，咁其實都有3樣嘢係進行緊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會係一個環球嘅事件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，其實美伊嗰個談判而家又進行緊，咁亦都特朗普啦，亦都有講個進展係非常之順利啦。咁我哋當然亦都唔可以信晒就係佢講嘅呢個嘢。咁我哋睇翻油價，其實都回落翻去91、92嗰啲位置，咁咪回落咗由高位可能100蚊、110蚊嗰啲位回落咗好多。咁啊，希望就可以近翻85蚊，我哋之前講嗰啲水平去整固啦，咁樣樣。咁呢樣嘢影響得最深嘅就係影響緊我哋嘅減息預期啦，影響緊我哋嘅一啲嘅估值嘅模型嘅，我哋譬如個 WACC 其實最主要就睇下個 risk free 係幾多，咁所以呢樣嘢係非常重要。咁亦都影響住我哋啱啱上任嘅 Kevin Walsh 嘅一個嚟緊，佢可能會縮表加減息嘅呢一個取向啦，咁樣樣。咁呢樣嘢係非常之緊要，我哋繼續留意住嗰個油價係咪可以繼續回落去到85。咁第二點咧就可以留意下我哋個人民幣啦。咁其實我哋美元對人民幣咧，其實過去半年都係非常之弱嘅。咁見到其實即係大家就話咁係美金弱啫，唔係人民幣強。咁其實唔係，你見到美元指數其實依家都仲喺99嗰啲位置。咁但係美元對人民幣其實已經去緊6.78嗰啲位置，半年嚟都係非常之強勢。咁呢個可以 show 到其實好多嘅資金其實係慢慢回流翻嚟中國，回流翻嚟人民幣咁樣。睇下呢一啲咁嘅資金會唔會變成去我哋 A 股同港股嘅一道力量啦。咁啊，第三點啦，就我哋一路有講就係其實近排過去呢1年有好多 IPO 嘅公司其實改變緊港股嘅嗰個架構個 structure 係啦。咁樣其實呢個情況下咧，再加一啲資金翻嚟啦，再加我哋國家嘅一啲政策同埋監管咧，都希望好多我哋國內嘅資金係留翻喺A 股、港股或者留翻喺本地嘅市場去做消費啊、投資咁樣樣。咁我想問下啦，而家其實我哋最近嘅出口啊，同埋百姓嘅使錢情況係點樣呢？係，我都可以 update 一下4月份嘅一啲宏觀嘅數據啦。咁啊，CPI、PPI 啦，通脹方面都係非常之好啦。咁當然好得嚟都有啲我哋成本推動嘅因素喺入邊啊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出口啦，非常之強勁啦。咁啊14點幾啦，4月份係。咁啊，但係消費同埋工業方面咧，其實4月份個數字就唔算話太靚嘅。咁當然我哋留意多1-2個月，睇下佢之後係繼續弱啊，定係話其實佢都捉緊一個底部出嚟咁樣樣。咁不如講下啲技術層面嘅嘢啊。好啊。咁啊，而家港股啱啱今日收市就喺25,600幾啦。咁啊，其實喺條250天上下喺度增持緊。我哋睇下呢條250天，我哋可唔可以收復到佢啦？咁啊，200天就喺26,000啦。當然我一直都講200天係反而對我嚟講更加緊要嘅，比起250天我哋叫傳統嘅一個牛熊分界線。咁啊，如果上得翻200天嘅話，好多嘅動力啊 momentum 其實都會翻嚟嘅咁樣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到最後啦，咁其實有乜嘢方向俾大家咧？其實如果for一啲中短期嘅操作嘅話，跟住資金流就實冇死㗎啦。咁睇住幾樣嘢啦，一個就係我哋恆指嘅一啲嘅關鍵嘅位置啦。啱啱講250天同200天啦。咁啊，油價啦，油價又係我哋191、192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去翻85嗰啲水平度做一個整固啦。然之後第三點就睇翻我哋嘅人民幣係咪 keep 住強啦。咁而家去6.78，如果繼續強落去往6.7、6.5嗰啲位置去嘅話，見到資金回流嘅情況係繼續加速嘅。想問下關於 Biotech 咧，最近好似都低喎。咁而家我哋係咪可以都睇下呢啲板塊同埋銀行啊嗰啲咧？
其實冇錯嘅，主要有幾個板塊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第一個係你啱啱講嘅 biotech 啦，因為 biotech 你睇翻歷史上面咧，其實每一次減息開始嘅時候咧，biotech 都係最先去 recover 嘅一個板塊嚟嘅，而且港股上面 biotech 嘅估值都係非常之殘啊，因為早幾年嘅一啲事情啦咁樣，咁啊希望呢個板塊可以帶動一啲 recover 先啦。咁啊跟住第二個咧就銀行股啦，銀行股其實幾好嘅，因為你見過去半年咧雖然非常之動盪啦，但係有一啲有息口又比較硬淨，咁大家用嚟守門口嘅一啲板塊嘅話，銀行股、內銀股其實點都要有啲擺喺你個倉位入邊。咁啊，最後就係 AI 嘅硬件啦。咁因為始終我哋一路講 AI 上下游，咁依家上游嘅硬件就係最當炒資金流最青睞嘅。咁你依家去擺少少 position 喺度，咁你其實會係最舒服嘅。你可能買入去嘅時候你好唔舒服，好高位，跟住可能隔兩日你又變到即係可能 in profit，你諗點樣分批獲利啊咁樣。咁所以呢3個板塊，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